咁隔離呢部咧開始開隻我飯啦，就講 Mountain 啦。咁啊呢部就係 Shimano Keeps 件啦，而家好 general， 冇晒嗰啲 XT 啊、LX SLX 啊冇晒啦，而家好多門車都用呢隻件㗎。咁就2999啊，靚價啦嚇，同埋玩有 coating 暗花啦，咁咪好靚仔呢架車。大家見到啦，上面一架有架都係傳奇500嚟嘅，不過佢就白顏色嘅配花，咁啊件就一模一樣嘅。咁下邊咧就係平嘅通勤車啦，咁亦都係頭先嗰啲3000零蚊嘅XDS 嘅波幣啦，或者係呢啲直把嘅通勤車啦，即係泊喺街邊翻工放工用啦，2、3千蚊嗰啲啦，咁就賣點咧就係易操，用呢個扭動式轉波啦，易操控啦。呢隻波咧，呢隻波咧一睇就知呢啲白波嚟嘅。白飛7飛用呢隻嘅 Shimano 舊啲嘅件配置，咁就性價比唔咁過啫。如果揸親我買嗰部啦，真係2600嗰部真係呢個係 best buy 啊！即係情願攞呢部嚟呢部黑色呢部嚟飛啊！爭我幾百蚊老闆唔係同我識講，我計呢部好平嘅，1200蚊黑350。呢啲鐵金剛啊！鐵金剛係咩咧？要嚟冚嘅啲車，泊喺街度揈嚟揈去鬥撞嘅。你泊我泊嗰陣我騎住你騎住我，人車搭車陣咧花咗算9數嗰啲，同埋佢係15.5寸嘅細車嚟嘅，女士踩得，小朋友踩得，大人都踩得。呢部隔離部仲平啲，13900，我半街車啦，即係有避震嘅泊街通勤車啦。睇需求啦，你呢啲就唔會踩得快啦，叫做我夠硬淨上落駁，挫起個車頭，再個尾挫一挫個尾擔，再上埋，完成1-2級樓梯。呢啲車就要嚟粗爆嘅，即係佢泊街粗踩啊！咁啊款式都唔錯喎，你唔好以為佢平得嚟唔靚喎，啲花靚喎，係只不過重量問題啫。呢啲重量一定重啊！我咁稱，哇，冇誇張。分鐘過30磅啊！所以係揾錢買磅數。咁呢個隔離有部 Hackers 黑300，應該係同一部車嘅，不過呢個就係女士傾向嘅粉紅色，呢部黑色啦，一樣配置咧。啲 A2 嗰啲好入門嘅件啦，呢個就係短啲嘅，linear 嘅直剎嘅，即係對於玩爬唔落嘅。如果你玩曬胎，我哋叫做即係側身扭下車，撳個尾哨咧，扭個位剎停部車咧。其實我覺得威亞碟係易做啲嘅，呢樣係難啲，因為一下已經到尾啦，就做唔到，比較難少少做嘅動作都得嘅。你習慣點樣做啫？咁隔離有部平啲啦，中國風嘅都係咁嗰度1599啦。嗱呢個藍色嘅，而家銀搭黃幾靚喎。配搭咁隔離有部粉紅色㗎啦，咁呢啲係低配置，呢兩部都係油碟嘅，油砂嘅，呢部都係，哇，千幾蚊買一部油砂嘅車喎，好抵玩㗎如果係你擺喺關口嚟粗踩，女朋友去踩得你就踩得，呢啲咁矮車咧14.5寸咧，加個26寸窿咧，其實幾好睇㗎，即係喺啲人多地方咧扭嚟扭去咧，呢車好好扭嘅。我都係踩26寸嘅嘛，即係喺香港啲咁窄地方咧，要扭嚟扭去咧，26寸我覺得比較靈活啲咯。或者你關口一齊出關啊，哇鬼死咁多人陣時候咧，你要扭嚟扭去呢啲車就好扭啊。咁呢啲舊 model 啦，神經啊，比較舊少少啦。好啦，咁啊就上面嗰幾部講完啦，咁我哋去翻 high grade 少少啦，尾。通勤車幾嚿水有啦，嚟到呢邊咧就 high grade 啲嘅山地車啦。咁如果你淨係中意睇蝸跛嘅咧，你喺呢片都停喺度啦。呢邊移下落嚟嘅全部都係講山地車嘅。好，呢個傳奇500，哇正喎，有頭燈送，有個配翻黃藍色嘅頭燈嘅襯翻色喎，白色車身加翻個黃色頭，幾靚喎。
咁呢個係冇 remote 啦，較前面手扣啦，價錢好實惠，299，重量可重。呢隻係哇 McGain 油點喎，哇性價比超高喎呢個。咁頭先嘅烏輝嚟講嗰部黑色嘅就抵啦，呢部就係呢部抵啦，299，即係咁3000蚊樓下買部。McGain 好油啊！呢個碟好好撳，手感非常好。咁佢轉波件咧都係Shimano 嘅 clips 都係 CUES 啊，都係 Shimano 件嚟嘅，即係入門嗰隻你當係 LX 啦，以前嘅 LX 啦。上面一個高個 grade 嘅合卡68就爭咗100蚊啫，3700，咁就係白色襯紅色字嘅。咁就啲 fault 咧應該就近乎一樣噶啦。咁大家都係呢啲都係有，呢個好啲嘅 Air fault 嚟嘅。下邊嗰個可能有真啦。呢個兩部咧27.5嘅，即係現在 standard 新嚟車都27.5嘅，都係呢部係油叉sorry 氣叉嚟嘅，氣叉咁嘅價錢，3500蚊。呼和河球啦但係呢個咧就比較舊款少少。下邊呢部咧就係車頭入線嘅，上面呢部咧仲係舊式，仲係左右入線嘅，即係會勾到嘢嗰隻咯。咁呢個差唔多勾到嘢機會好微啦。我都係重翻上年嘅，由2025年開始咧 ，XDS 已經帶領先河就做呢個前面日本嘅新操作。嚟到咁多牌子都跟收我集啦。呢部咧有分兩個價錢喎，氣叉咧就3798，油叉咧就3298，睇你嘅需要啦。分別係咩咧？氣叉咧佢個輕啲嘅，個頭擔冇咁重咧，你撩車咧就易撩啲嘅。油叉咧都有佢好處嘅，雖然佢係重，但係咧你車落山嗰陣咧，佢嗰個因為用油嘅關係咧，氣叉咧嗰個可能1去到0咧，好快嘅，嗰個唔夠油啊，所謂油叉咧真係油啲嘅，即係冇改裝嘅，即係會係中間嘅動作咧會耐少少嘅，即係話每一下去到底，佢就少少壓力咧可以去到嘅。當然啦，就係付出你就要油叉咧，你就要更重啦，前面都比較重啊，氣叉就輕好多啊，真係睇你中意操作性啦，定係落山嗰個手感啊。有啲人係中意油叉嘅，當然而家就大部分有錢咧都用氣叉啦。咁嚟到呢邊啦，仲有700，呢部2300，我話呢部係油叉嚟嘅，因為咁呢個有 remote 嘅，方便你隨時轉行程模式，轉用硬地模式啊，定係落山模式啊，轉啊。呢個架就細啲嘅，呢個架係。我覺得木叉係差唔多細碼一隻嘅，咁呢隻咧隔離有部白色咧，呢啲咧一般咧都係 Shimano keep 咗嗰啲幾啦，就冇乜點講啦，都係睇下 keep 上。大家啲配置都差唔多啦，爭在佢個車架咧同埋啲好微細地方啦，啲叉嘅分別啦。呢兩部仲係700一樣啊，只不過係顏色唔同。呢部咧綠色，呢個 size 唔同嘅。呢部隔離嗰部咧15.5寸。呢部咧就睇唔到，都係15.5寸 ，sorry， 兩部都係15.5寸。但係你問我咧，就白色咧要好鏡石咁踩嘅，即係要小心，好容易咧刮花到有幾角嘅。咁所以白色車一般咧就特價仲有會平少少嘅，即係坦白講。但係睇你咩點去享受咯。咁呢部貴少少，隔離一部咧1600講下。當然咧，佢冇晒啲面毛嗰啲嘢啦，佢黑卡所以叫做呢個係逐日啦。黑卡所以呢就平啲啦，黑卡冇 S 20歲比較啲件就配置差少少啦。呢個咧都係 Keeps 件，嗰個我就睇唔到啦，已經應該就唔係啦。呢前面呢兩部咧仲係 Shimano 件嘅，逐日咧即係呢個 model 都仲係 Shimano 件嘅。呢架咧後面呢架好平咧，就國產件嘅。但係比較嗰個手感咧，揸嘅手感咧就差唔多。
咁貴。就美豬頭先嗰部唔係驚呢部咧，嗰一真係手感一流。咁而家你見到途中咧，阿師老闆咧就幾條友咧就砌緊呢部車賣俾小朋友嘅。呢部係似乎係貴嘢嚟㗎，呢個係山地車，不過係好錫嘅小朋友啦，係碳架嚟嘅，好靚嘅。好咁有車人哋俾咗錢買又唔敢掂啦。咁過嚟講翻呢啲啦，你黑卡斯啦都係黑卡斯，冇講 Hass 啊，平車嚟嘅，16啊1800就爭在呢部咧就國產件啦。呢部就係 Shimano 嘅，但係呢啲 Shimano 好雞嘅，都係8飛嘅都係，或者7飛添嘅。同親用呢隻咧就比較雞少少。咁啊入門車啦，咁啊冇好講，都係手動嘅轆啦，手動嘅。你即係你烏低身搞啦，咁前面嗰部貴少少嗰啲咧，上咗2000蚊都有 remote 嘅，喺上面呢度撳得啦，呢個你要伸手落嚟，純粹係個行車安全嘅問題嘅。咁啊，但係顏色咧就個人喜好，呢個就米色嘅，好過白色少少嘅，即係冚花，因為同埋白色咧耐咗架車會黃嘅，睇你介唔介意啦，我就唔係好介意嘅。你越黃代表呢部車陪咗你越耐咯，有感情咯。呢部7寸7波7飛車，都係呢個 Series 黑700嘅。但係呢個咧個架就靚啲，顏色散晒光嘅。咁隔離都係700啦，好平嘅車，呢都係1800，即係全部1900蚊搞掂嘅。就睇你中意咩色嘅啫。呢個有黑灰色啦，隔離嗰都係銀色啦。咁樣再過啦，呢部有部逐日500，呢個咧睇落應該油碟嚟嘅，米叉嚟嘅，喂米叉油叉嚟嘅。咁就 Shimano 入門件啦，咁就純黑色啦，低調花啦，15寸大人細佬踩得啦，15寸如果你玩夾尾嘅話，即係話做個動作要發尾嘅話咧，如果你係細開始練，我覺得15寸好啲嘅。你練發尾就即係話咩叫發尾咧？即係撳你踩到入缸嘅速度，淨係撳前掣嘅尾碌，前碌掂地，後碌趌起嗰陣，側身再發翻轉頭嗰下咧，佢都要發尾啦。你練發尾咧，做呢啲車15寸，我覺得由15寸練起好啲嘅。17寸嗰啲就即係安全感冇咁高喎。你有咩事你15寸你跳翻落地啫嘛，真係係你做唔到動作，或者有咩失敗嘅話。咁呢度隔離有部做下700，咁啊都係靚價位啦，都2500同700都係2398，都2400蚊喎。但係呢部呢個花就靚啲啦，同埋都係兩部都係前面入線嘅，喺個鵝頸位度入線。好，到隔呢部舊款少少嘅兩邊入線嘅，呢部我就睇唔到價錢啦，但係個樣就剛性幾強幾剛性啊，靚仔㗎不過舊款啫，即係我啲配置啊，嗰啲舊少少，亦都係呢啲又話咧，不如入門先喎，聽到。好，隔離呢部我又已經係超時代啦，就係電車嚟嘅，即係叉電車啦，又貴少少啦，城市騎人車，即係叫返工放工啊，慳力啊，充電啊，咁啊，但係多句有法例㗎啦。而家你呢啲嘅車咧，你冇諗單車咁，你推埋入 office 就唔得㗎，因為試過有啲發生過意外咧，個 lift 度突然間個電着火咧，走都走唔到嚟，嗰條友幾條友嘅 lift 入面燒死咗，而家就啲實 Q 一見到你咁推部咁嘅車入去咧，即刻同你反面咋，所有單車、電車都要派喺出邊，就唔俾你入呢個啦，已經係諗你都唔使諗啊，呢啲派界啫。好，因為嗰條片都太過經典啦。我話呢度呢個啲，因為你高層大廈咧，30幾樓都未走得，嗰幾十秒就係可以燒晒你嘅車入邊啲氧氣咧。我話嗰啲入邊啲氧氣就冇命啦，呢個就焗死你啦，夠嗰幾十秒唔係講笑啊！所以佢入呢之前都冇諗過架車會突然間大火啊嘛，可能佢出面曬完咧，個車尾個仲係overheat嘅狀態咧，入去咧入 lift 咧，咁就出咗事咯。咁呢架都有避震，輕微，我諗都得一寸啦，1-2寸避震。咁呢度有一架
再埋牆身體高嗰啲啊，合800同埋700啦，即係等於 Giant 嘅類似 XT 叫做 XTC 嗰個配置啦，700、800咁咧，咪咁叫嘅。呢個就你當係同歸 XTC 啦，咁呢個合700咁已經用晒呢個單柄系統啦，1×12啦，呢個好啲啦，Dior 件嘅就比嗰隻Cape GUS 嘅 Cape 嗰隻好少少嘅 Dior 件嘅，有啲 Dior 已經去到咁嘅貴嘅，4000蚊價嗰隻車啦。咁但係當然嗰個胎嘅質素都幾好嗰件，俾4300蚊咧你就有架車型半三角形嘅車架，一個靚嘅配置 Dior 件嘅車啦。咁上面嗰部咧，我就睇唔到嘅 LS 定Dior，因為太遠啦。咁但係個車架咧都係嗰隻嘅，都係而家呢架咧就舊少少，仲係兩邊入呢個線嘅。上面嗰架咧都係兩邊入線嘅，呢啲舊款少少嘅配置啦。但係上面嗰架係 SRAM 喎，都係領件嚟嘅喎，個制動系統 SRAM 嚟嘅。呢個係睇你中意咩啦。咁我講過啦，後尾啲講一次轉波系統嚟講 ，Dior 同 SRAM 分別咧 ，SRAM 咧你一 kick 咧就即刻到啦，半秒都唔夠咧。SRAM 咧可能我唔敢講而家 Dior 你冇改到啦。我以前踩落咧都係要爭1-2秒嘅，即係踩半個圈到佢先至轉嘅。呢個係因為安全理由嘅，係一個大家個公司嘅取向唔同啊。佢就會 delay 半秒咧先至轉嘅。等你有時間，你萬一做錯決定嗰陣咧，再翻去原位啊嘛。咁但係呢個咧一落就落㗎啦。咁睇你中意係快槍手啊，定係一個中意有得走盞嘅人啦。就係取決於你買 Shimano 同埋SRAM 轉動系統嘅分別啦。好，咁去翻呢邊啦。呢部有個最貴啦，全場6980嘅硬架山地車，就係呢個藍色嘅，呢個係 GX 件靚個牌子啊！呢度即係話呢度 XDS 俾咗3個選擇你，一個係 Shimano 件啦，SRAM 啦 ，GX 啦，3個唔同嘅配套件俾你，3個 grade 俾你揀啦。咁呢部咧有冇6500嘅？呢部咧似乎就直頭係 wireless 嘅，遙控嚟嘅。呢個係上面我都仲有管嘅，係嘛？條管仲係要靠傳統式嘅左邊嗰個車身車架嘅側邊入線嘅。呢架咧就已經係 tuneless 啊，淨係除咗嗰個逼個油碟咧，係入上翻喺呢度出翻車頭出翻咧，呢個嘅新嘅就 Romance 600 You Are Very Romantic 嗰個國產0077You Are Very Romantic， 咁就600唔係呢個 Romantic 在咩咧？呢個係 wireless 件嘅，呢個係遙控轉波嘅，97浪漫啦啩，咁當然你科水啦，要浪漫就要科水啦，係咪？咁就係呢啲呢啲車咧，似乎係27.5唔係29嚟嘅。XDS 多數嘅車都係27.5嘅，就如果你高要求要30嘅，呢個寫到27.5啦。你中意老豆索 K 上車？我豪船仔上車，炒到索晒 K 咧，你可以踩30寸嘅。唔會話我夠 power，要 power man， 當然冇問題啦。我呢牛矮又唔係好夠氣人咧，要踩30寸咧，一上車就索 K 啦，唔係講笑。咁呢啲27.5咧，近乎26寸咧，就比較啱少少啦。我覺得比東方人度，啲30寸嗰啲有少少好似鬼佬咁樣。當然而家新一代啲後生仔咧有鬼佬咁高啦，嗰啲 OK 啦。咁又睇呢個去到邊啦？咁成個場啲車講晒啦，差唔多咁就依家就700啦，咁就齊晒啦。咁啊，你隨住多客人咧，我哋俾呢個片咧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咁總括嚟講，咁啲 CS 車咧都係超值嘅，即係個性價比都幾高嘅。只不過你接受能力踩出街
怕萬人藐視你咧，歧視你，我就唔驚嘅啊！我都講過，我跑得快過你得啦，係咪先？使乜理我買咩牌子啫？我動作入彎入得靚，冧你得靚嘅，咁你咪王者咯，使乜理個牌子咧？呢個你先係架車嘅 engine 啊，你先係架車嘅王者，你踩得到嘅，冇人出得你帳。咁啊睇出邊啦，呢度有啲怕啲，可能係客人寄存嘅舊車啦。咁呢啲服務都幾好嘅。哇！我諗佢每朝擺陣咧，擺陣啲車出嚟，有個房收檔咧，推翻啲車入去啊，到擺翻陣都要花一個鐘頭啊！幾多車都你見呢度，真係啊！唔係喎，呢啲都係賣嘅喎，呢啲都係可能係二手車啦。啊，有啲可能係寄存啦。咁你記得咩年代嘅 CS 都有啦，呢個展覽館咁啊，甚至有部舊款嘅 Giant 啦，呢啲好舊嘅啦，都有嘅。啊！呢個你睇呢個 model， 呢個冇出㗎，已經係ATX 嘅79年嗰啲經典車啦。今日佢門口擺晒到啦，咁咪冇人偷啦，因為我偷咪偷對面電車，我偷單車冇用啊，賣唔到錢啫。反而喺香港咧買啲南亞仔互相買嚟買去咧，喺深水埗度擺街邊賣咧，咁仲有 market。咁啊係國內冇㗎啦，已經係。咁我大致上我呢套片咧嘅你經常咧有試車服務㗎，你可以攞出嚟。當然就馬路嚟啦，大家小心啦。我都喺度試過車嘅，好好㗎佢哋服務。咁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嚟啦。咁今日圖片咧，呢套片咧到呢度啦。XDS 喜得成啦，其實佢係 Java 同廠嚟嘅。當年踩 Java 出嚟都係俾人笑嘅，話你大陸車。今日已經唔係啦，個個都追捧呢個 Java Neo 啦，係咪？接車界嘅王者啦，已經幾千蚊、1萬蚊樓下買一部小布車，咁已經係今日嘅潮流啦，已經過咗啊！所以你唔好睇小國內車啊！有一日佢哋都要上位嘅。好，咁呢條片到呢度啊，長期做先，我可能唔會分上下集嘅，睇下到時點出啦。拜拜。